原來每日也在工作，帶着遺憾，像個冰冷獵人走近，從不帶一點愛心，沒有以往的開心，碰上每陣風雨也是緣分，像要等到一切終於失去，才明白最重要是你共我一家人，才明白最重要是你共我一家人。哎呀，志峰啊，點解你要去一家團圓嘅店鋪啫？因為我漏咗啲嘢喺一家團圓嘅店鋪啊嘛，所以我就拎翻啲嘢咯。跟住姑丈同佢個女突然之間喺一家團圓嘅店鋪嚟恰我啊！係想整蠱你啫。佢仲呢，佢嗰時候第二次都係喺一家團圓店鋪嗰度整蠱我㗎。咁你阿哥嗰時候知唔知㗎？有第一次嗰時候，佢嗰時候喺度㗎。如果仲有第三次嘅話，我幫你打官司，唔需要咁麻煩㗎。我自己問我嘅姑丈啦，唔需要你擔心啊。你有冇事啊？哦，冇事。你去問你嘅姑丈啦。哦。唉。邊個入嚟我哋嗰間屋？爺長，你做咩入嚟啊？吓？我叫你入嚟咩？我想同你講，我想同你解釋下啫嘛。我睇下你講乜嘢？就係呢，我嗰時候真係冇話俾阿姑媽知㗎，我冇話俾阿姨媽知㗎。邊個入嚟我屋企？姑丈，你入嚟做乜嘢啊？吓？整蠱我哋唔夠啊？想再第二次啊？唔係啊，你聽我解釋㗎啦，姑丈。好啊，我聽你解釋咩？就係呢，我嗰時候真係冇話俾阿姑媽知㗎嗰件事，你哋搞到你哋屋企好似咁嚴肅咁樣，我真係冇講㗎，同埋呢，你哋嘅大女我都冇講㗎，真係，你信我一次啦，我點會講大話呃你啊？吓？咁奇怪嘅，點解阿志豪佢唔知道嘅？但係邊個嫌疑呢？一定係咪你阿哥？吓？我問下我阿哥啊，我打電話俾佢啦。喂，
喂，你做人哋阿哥，喂，連你呢個大佬你都做唔好，竟然嚟整蠱我！你都聽我解釋啦，我真係冇做過呢件事㗎，同埋我真係唔知㗎。我同阿志豪同我都唔會做呢件事。好啦，但我都唔知道邊個講俾我嘅大女同埋我嘅老婆，兩個嫌疑人都唔喺度，咁即係話一定係阿葉俊傑。葉俊傑佢點會啊？吓？喂，我同佢好地地㗎。點解你咁話嘅？係咯，同佢傾過偈㗎。吓？我唔知道邊個神秘人講俾我老婆同我嘅大。咁奇怪嘅？咁奇怪嘅？吓？點會係葉俊傑做㗎？係咯，呢一件事我哋要觀察下葉俊傑。好。連環錯愛，有誰救我不幸？被留在地雷陣，覓熱吻。然而對你，我無法太安分，但求是沒遺憾，盡人事做怕餘生良心會斥責我從未陪襯，只想找一個伴，但崩壞的命盤，樣樣亦太一般。無一欄可自滿，全心厚待你，仍然功倍但事半，就是耐性最好的，亦嫌我悶，一起都給背叛，夢想越想越悲觀，誰曾如獲至寶，千金也不換，明明並不圓滿，然而若小塵滿，怎麼敢談判？